我係阿 Kat， 今日整個台式甜品芋圓同埋地瓜圓啦，真係超容易整咯，係一個零失敗食譜嚟嘅，咬落去煙煙韌韌，超好食啊！咁我哋而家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。首先要處理咗啲番薯同埋芋頭先嘅，啲番薯同埋芋頭已經批好咗皮噶啦。個番薯外面如果有呢啲一點點嘅話呢，就要批深啲啦。將佢切細嚿啲，芋頭都係一樣，切走咗個皮之後呢，將佢切細嚿啲，然後就可以拎去蒸啦。滾水落，用中大火蒸。蒸嗰個時間呢，其實都係視乎翻個番薯同埋芋頭切得有幾大粒嘅。我呢個呢，就蒸咗15至20分鐘。開蓋之後可以用筷子拮一拮個芋頭，因為芋頭係比番薯難熟嘅，拮到入去呢，就代表係熟噶啦。整咗個地瓜圓先，將啲番薯拎咗出嚟之後呢，要吸翻個蓋啊。裏邊嘅芋頭呢，要保溫，同埋唔好俾佢乾咗。如果個芋頭表面乾咗嘅話呢，可能會有啲硬嘅，會影響個口感啊。拎咗出嚟嘅番薯呢，要趁熱加糖，用叉將佢壓成蓉，加入木薯粉，大概撈到咁樣之後呢，就可以用手搓啦。如果個麵團太乾嘅話呢，可以加少少熱水，但係睇返情況啦，唔一定要加嘅。大概搓成咁樣，手指撳落去唔會裂開就可以㗎喇。將個麵團一分為二，搓成長條形，再切成一粒粒，參考長度係每粒大概1.5 cm。喺個碗底鋪一啲木薯粉，將啲地瓜圓擺咗入去之後呢，喺表面再鋪一層木薯粉。如果要隻碗喺每一粒地瓜圓呢，都可以均勻咁樣染到啲木薯粉，咁樣可以防止佢哋黐埋一齊嘅。再篩走多餘嘅木薯粉，過篩嘅時候呢，要輕輕咁樣向上拋。如果左右搖嘅話呢，個篩會有少少刮爛咗啲地瓜圓嘅。咁樣大致上就整好啦。而家就快速將個芋圓都做埋啦。做法大致上呢都係差唔多嘅啫，但係芋頭呢好明顯就係比較黏嘅。而加咗木薯粉之後呢，亦都係會比較乾嘅。你睇下，乾到完全猜唔埋啊！所以整芋圓呢，一般都要加啲熱水，加嗰個水量呢，其實要睇翻情況，因為每一種木薯粉嘅吸水量都有啲唔同啦，同埋每一個芋頭裏邊嘅含水量都有啲唔同嘅，要逐啲咁加。大概猜到咁就 OK 噶啦。冇一次過整晒地瓜圓同埋芋圓呢，係因為整嘅時候呢，啲番薯同埋芋頭嘅顏色呢係會黐咗落隻手度嘅。分開整嘅話，啲芋圓呢就唔會黐到番薯嘅顏色啦。切好之後，啲芋圓都係要黐翻木薯粉防黏嘅。呢度嘅木薯粉呢就要稍微落多少少啦，因為芋圓會比地瓜圓黏嘅。芋圓都做好啦。而家就可以煮佢哋啦。煲滾一煲水啦，放咗啲芋圓同埋地瓜圓落去之後呢，要輕輕咁樣攪拌一下，可能會黐咗底嘅。用中大火煮，吸翻個蓋啦，煮大概5分鐘。咁等緊嘅時候呢，就講一講芋圓嘅故仔啦。咁其實芋圓呢個台式甜品呢，就係喺1946年嘅時候由蔡林寶雲女士研發出嚟嘅。本身咧，佢就係幫婆家打理一間雜貨鋪啦。咁喺門口嗰度咧就賣呢個梅子清冰嘅。後嚟咧直接喺門口嗰度擺起呢個刨冰攤喎。咁芋圓咧就係喺嗰陣時候研發出嚟噶啦。原來咁好食嘅芋圓咧，一開始嘅時候係同冰一齊食噶喎。而家整定碗冰水先，一陣間會溶嘅。煮好之後穩陣起見咧，都係切開去睇下佢熟唔熟得透先。如果內外嘅顏色都係一樣嘅話咧，就代表係熟透噶啦。將佢哋撈起，再擺落冰水入邊，過一過冰水咧，可以令佢哋更加煙韌嘅。配薑水呢個食法咧，差唔多係最簡單噶啦。用匙羹批薑皮真係好方便啊！薑係要拍一拍佢先容易出味嘅。將薑、黑糖同埋水一齊煲5分鐘咁就可以噶啦。甜度嗰度咧可以自己調校翻嘅。咁呢個應該係唔算甜嘅。呢碗芋圓、地瓜圓、薑汁糖水就整好啦。超正啊！整好嘅芋圓又或者地瓜圓食唔晒嘅話呢，係可以擺落雪櫃度冷藏嘅。
一般可以擺到2至3日。擺急凍嘅話呢，可以擺到大概2至3個星期嘅。急凍嘅芋圓煮嘅時間就會耐啲啦。同埋大家如果想凍食嘅話呢，可以加啲砂糖落去啲芋圓同埋地瓜圓度撈埋。咁樣嘅話呢，佢哋就唔會黐埋一齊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食譜啦，中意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啊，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